歡迎大家收聽真央頻道嘅7月14的月光。唔知有幾多人會認為去到有大佛啊、有寺廟嘅地方，靈異事件會比較少呢？不過今次我要分享我自己嘅親身經歷，呢個經歷會打破各位呢一個嘅諗法。靈異事件呢，不論大家身處喺邊一個地方，仍然係會出現噶。咁話說呢，我喺香港住嘅時候，我所居住嘅大廈每一年都會有一啲住客旅行嘅活動嘅。咁然後嗰一年呢，就因為啱啱好我全家人就又有得閒啦，又有假嘅關係，咁所以就參加咗一次呢一個活動嘅。其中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參觀位於香港好出名嘅大佛。咁然後大約講一講嗰邊個景點嘅特色啊。大家除咗知道有一條好長嘅樓梯，可以俾大家行或者到達去大佛嘅腳邊之外，欣賞一下佢嗰個比較宏偉嘅英姿呢。咁其實喺上去嘅樓梯入口嘅旁邊呢，有一條小徑，可以俾大家去到一個稱之為山竹簡林嘅地方嘅。咁喺前往山竹簡林嘅途中嘅時候呢，你就要經過一條好長嘅山林小徑，咁大約係一直咁樣行，跟住一條山路行，跟住條山路轉彎，咁就自然會到達嘅。不過呢，嗰一條小徑呢，就可能因為偏遠同埋近山嘅關係，嗰一帶嘅花草樹木就比較多，咁樹林啊草木呢，就相對地就係好比較茂盛嘅。不過同時呢，就因為前往嘅路徑就比較偏遠嘅關係，所以會去嗰邊嘅人數就真係比較少嘅。咁我嗰一次呢，就跟屋企人啊，跟朋友一齊行嗰條大路嘅。咁嗰陣時係大約先係行一條直路先，然後再轉一個彎，跟住然後道路旁邊呢，就樹木比較多，跟住草叢又比較多咁樣樣。咁嗰一次我大約係一直咁樣行住嗰條路，咁大約去到一個轉角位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草叢。咁喺嗰個草叢中間，我見到有個女人匿咗喺草叢後面度，一直咁望住我哋。咁同時因為我都見到個女人嘅關係，所以我都同個女人對上咗隻眼，個女人都望到我嘅。咁可能因為嗰個地方係一個比較公共嘅地方，或者係比較大眾化嘅地方嘅關係呢，所以我都冇點樣留意個女人。但係唔知係因為啲咩原因令到我覺得佢唔熟，即係咁樣聽落去啦。可能大家會覺得，咦，咁你又知嗰個唔係屬於呢個世界嘅？咁不過呢件事呢，我發現呢一件事呢，就係我之後先至發現到嘅。咁我先繼續講我見到個女人之後點樣啦。就喺見到個女人企咗喺個草叢背後，一直望住我哋之後呢，咁因為佢啱啱好係轉角位嚟嘅，咁我慢慢直行到去個轉角位，一轉過去呢，大約轉咗過去之後，嗰條路係一條直路嚟嘅，但係嗰一條直路上面呢，就一個人都冇錯啊！大家冇聽錯，嗰條路上面係連啱啱匿喺草叢後面嘅女人都冇。不過可能因為去旅行嘅關係，咁嗰陣時年紀都比較輕，咁可能我真係比較開心或者真係好興奮嘅關係，所以我都冇太過留意個女人。但係當我返到屋企夜晚黑之後，我大約係即係諗翻起今日開心嘅事啊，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嘅時候呢，嗰個女人又一次喺我個腦裏面出現咗啦。咁嗰一個夜晚，我坐喺部電腦前面，咁喺度大約係打下自己今日發生咗啲咩啊，今日出現咗啲咩咁樣樣。咁諗下，突然之間呢個女人喺我個腦裏面出現咗，跟住之後我不停咁喺度反覆思考，
我覺得有好多地方都好似唔係好自然咁樣樣喎。點解我一轉過去嗰個角位嘅時候，嗰個女人會好似消失咗唔見咗咁嘅？明明應該會喺轉彎嘅時候可以見到個女人㗎，而且喺嗰一條路上面係真係一個人都冇，點解佢可以咁快就匿埋到嘅？跟住之後第二個係我諗翻起嘅時候，我先諗起嗰個女人嘅面部顏色好似唔係好對路喎。我所見到嘅女人嘅面上面嘅顏色係一塊黑色嘅，冇任何色彩。咁我就喺度諗下嘅時候，呢個女人好似唔係好自然咁，即係唔屬於呢個，即係好多嘢我都揾唔到一個可以俾我解答嘅答案之後，咁到後嚟我不停咁喺度諗緊呢個女人嘅時候，諗住點解我會見到佢嘅？定係呢個女人真係唔係屬於現實嘅呢？跟住我腦裏面不停咁浮現呢個女人嘅樣嘅時候，喺我腦裏面諗到嘅嗰個女人突然之間對住我笑，佢依然係匿喺草叢後面，但係佢係對住我微微咁笑喺我腦海裏面。咁就係呢一刻，我突然之間眼前一片黑暗，大約係同好似你感覺唔到任何嘢咁樣樣，同世界好似斷開咗咁，大約2-3秒左右啦。但係到我醒嗰下嘅時候，我已經坐咗喺地下度，我係喺冇任何嘅冇任何嘅提示或者冇任何嘅動作之下，我突然之間坐咗喺地下度，但係我張凳係仲好直咁樣擺咗喺度。咁喺嗰一下呢，我阿爸阿媽就好驚咁衝咗入嚟，就問我咩事，跟住我就一面疑惑咁問佢哋下做咩啊？然後我父母2個人就同我講話，我哋頭先喺客廳度聽到你裏面好大聲咁乒鈴嘭唥咁樣，類似係有啲咩跌咗落地下咁樣。但係佢哋一見到一入到嚟房門，見到竟係我坐咗喺地下，所以佢哋認為係我跌咗落地下。但係我張凳係喐都冇喐過，完全係好直咁樣，冇反過咁擺咗喺張台前面。咁所以乎呢，我嗰一個夜晚，我就將我喺去旅行嘅時候見到嘅呢一個女人同咗我阿爸阿媽講。咁其實呢，我到今日我都好記得嗰個女人嘅樣，佢嘅笑容，佢個樣，到依家都喺我個腦裏面好深刻嘅。咁至於點解嗰時會出現，同埋點解會喺嗰度呢，我就唔知啦。我淨係知道，我係真係從嗰一次第2次見到嘅關係開始，我就真係知道，我係真係比較容易見到嗰邊世界嘅朋友嚟嘅。咁我嘅第2次經歷就分享完啦。咁我哋下一次月光再見啦。